要咁樣對我就係聽到呢度我心噏啊！你話啊，明明，我真係覺得我做人太失敗啦，我唔想做人啦，冇意思啊！自己辛辛苦苦面乾水濕養到咁大，我乜嘢都為佢付出，而家個仔居然盼住我幾時去瓜柴，幾時我攞晒我啲銀紙，我唔捨得食，唔捨得着，我儲落咗成半世嘅銀紙，原來佢一早咧就打晒主意，我仲幫佢連份工都揾埋。佢知道咗，佢明明知道咗，佢都唔講出嚟，佢都唔澄清，仲要話佢外父幫佢嘅，乜嘢功勞都係佢外家嘅，乜嘢苦咧都係應該我受。我上世我究竟做咗啲乜嘢啊？嗱，咁樣嚇錯我都講咗錯嘅唔係你咯。你只不過你個仔講真一句，可能天生佢就係一個板骨仔咧，有啲人天生㗎。你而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嚇，冇唔開心啦。佢一邊咧享受咗阿媽照顧佢嘅人生，一邊咧又盼住阿媽咧可以離開呢個世界，然之後攞佢啲家產。我真係我聽到我好傷心，我講真嗰句，我真係好傷心。我好傷心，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悲劇。令到我哋反思咩呢？就係話呢，如果你而家生活過得仲好嘅話呢，希望大家多啲感恩啦，同埋每天要愛自己多一些，真係嘅。你聽人哋嘅故事可以感悟到自己人生，幸福唔係必然嘅，知足常樂，係咪啊？家人們認同我打個對字嚇。唉，即係冇諗到算計親人，原來日防夜防真係家賊難防，原來係自己最熟悉嘅人、最親嘅人，先係最害自己嘅人。所以人呢，一定要對自己好啲，對自己留返一手，要俾條後路俾自己，唔好對任何人都掏心掏肺，唔得㗎。最後你會發現，到你人生最後嘅階段，你會發現其實呢個世界只有你自己先係愛自己嘅啫，人都係自私嘅，包括你嘅仔女，家人們啊，咁我講到呢度先，我哋要繼續去做事啦，去處理呢個問題啦，嚟所有家人俾個心心俾佢好唔好啊？我哋鼓勵下佢，因為我哋仲後生，我哋唔明白，等到你70、80歲，你就會明白，對自己最好嗰個係邊個？呢個世界上只有邊個會關心你？當你又冇用，你又冇錢，你又老嗰陣，你又多病嗰陣，個個都會嫌棄。如果你身上有啲銀紙，人哋就可能仲會稍微對你有少少留有餘地。但係當你乜都冇嗰陣，你就係負累，你就係多餘嘅。咁當然呢個同你由細到大成長嘅家教有關啦。所以點解我哋作為父母要言傳身教呢？當然我哋生小朋友唔係為咗要佢哋養我哋，我哋生小朋友係希望可以將我哋嘅好嘅嘢可以傳承落去，係咪啊？如果你想生小朋友為咗養你嘅話，呢家人們佢唔會養你㗎，佢唔會嘅，因為最後佢會照顧佢屋企，所以每個人都要自強，要為自己嘅養老計劃，為自己人生嘅後半階段要計劃好、策劃好。我講到呢度大家認同我打個對字即係你要做到就係獨立，就算呢個世界上冇咗邊個都好，我都可以大大方方，可以好體面咁去活住呢個世界。我覺得呢個先係人生要提前為自己去計劃好嘅一份計劃。希望大家一定要記住明明講嘅說話我哋今日有機會相聚，聽日可能冇機會噶啦。聽日有機會，可能後日冇機會㗎啦，所以你哋要記住，每一場直播都係我哋最後一場直播，一定要準時回家。尤其是而家人已經好少㗎啦，家人們係有啲凄涼，甚至乎可能大家都唔想去幫人，但係我哋只要我哋留喺度，我哋就要去堅持幫人，好唔好啊？好似平姨呢啲咁樣，你話你聽到心唔心痛啊？本嚟晏晝我哋應該係食下午茶，開開心心嘅，佢呢？
喺度等待佢嘅兒女去算計佢啊，去榨乾佢啊，甚至乎要佢死添啊！好啦，家人們啊，我哋講翻正能量啲嘢。嗱，阿平姐，嗱你講完之後，我真係心好痛嘅。家人們，你哋話呢個世界上點會有咁樣嘅仔嘅咧？人哋話有其母必有其子，但係問題阿媽都已經咁好啦，咁係咪認證咗一句好係要有個度咧？你越好佢就越廢，你越好佢就越反骨，你越好過頭啦，佢就會唔感恩，佢就會覺得呢一切都係理所當然嘅。所以你不能夠心軟，你聽我講，你個仔咧係要佢獨立，要佢成長，佢要受到教訓噶啦。而且佢唔係你嘅仔，佢係條蛇，佢係隻狼，白眼狼、毒蛇。你養咗佢30年，你生佢出嚟，你講得一句你餵個狗啊，你翻屋企佢都會對你下腰伸你啊，係咪啊？係。你仲有呢個阿雪咧？你心裏面有阿雪，唔怪得知啲我終於明白點解你咁錫你執翻嚟呢個孫女啦，因為佢肯定係對你好好嘅，所以咪缺愛咯。你睇下，你有嘅銀紙，你有嘅屋有咩用啊？你冇愛，你內心你都唔富裕，你再多嘅銀紙都買唔到你嘅開心，係咪啊？千金難買心頭好，千金難買開心。你家人，你哋覺得明明講得對不對？所以一個人一定要揾到自己中意嘅嘢，有一門興趣。你要去專心，要去陶冶性情啊！家人明唔明我意思啊？你講得啱，係啊！你冇嘢做，你又唔中意嘢，乜都唔中意，喺屋企咁樣瞓，咁食冇用嘅。家人們，食都係一種，但係你要食得健康啊，要食得精彩，係咪啊？比如話我今日去中山食乳鴿，我聽日去廣州啊食蝦餃，後日我去珠海啊食可能食老鼠都有可能嘅，食咩都有可能嚇。每個地方都有佢嘅特產，咁呢種都係一種興趣，即係你冇嘢做，你咁樣搞法你唔得嘅，係會摧殘你嘅心智嘅。你講得啱。應承我啊，每個老人家年紀大咗一定要有門興趣，好似阿娃子咁中意唱歌，又中意幫人按摩，中意跳舞，咩都得嘅嚇。只要你覺得有意義，或者係每日嚟到明明直播間幫人，呢個就更加好啦，唔使出門，攞住部手機，你日日你都有嘢做。咁你咪唔使將啲時間等喺嗰啲唔等使嘅地方咯。你諗得多唔等使嘅地方咧，諗多咗你就會唔開心，你就會負能量，你就會焦慮噶啦，你就會惡性循環噶啦。咁我哋幫人係咪開心啊？係咪先？你有退休金攞2-3千蚊夠你使夠你用就得啦，唔好理咁多嘢，對自己好啲，知唔知道啊？直播間每位家人們聽到未？聽到打一字，明嘅打一字啊！嗱，阿平姐啊，你再睇下你同阿雪嘅合照啦，你睇下啦。係。你睇啲合照睇下，你睇下係嘛？我仲有阿雪啊，係，我真係好掛住小雪。你睇下個個話好似明星咁樣啊！你講真一句，你呢啲小朋友咧，隨時都去到兒童節目啊，個個導演搶住要嘅添啊！你睇你幾大睇？一睇就知道好善良啦，好慈祥啦。你而家有冇睇到未啊？嗱，講真一句嚇，你冇灰心，睇到呢個笑容咧，我就知道啊，前路由我創，生命滿希望噶啦，係咪啊？冇灰心，生活中都有好多美好嘅事情等住我哋去嘅，等住我哋去發現嘅嚇，有好多美食，有好多美好嘅呢個所謂嘅旅遊景點等住我哋去嘅嚇。我相信每一個家人們咧，仲想行遠啲，去多啲地方去睇下呢個世界，因為生命咧係好精彩嘅，可以嚇咁樣。嗱，阿平姐嚇，今日咧我哋就幫你討回公道，你喺直播間休息下先，我直接將阿強你個仔連上嚟，好冇？嗱，咁樣啦，我叫幾個粉絲上嚟同你講兩句先。有冇邊個想連上嚟講兩句勸，即係俾啲建議佢嘅嚇，講一講嘅嚇。OK，我哋睇下呢個阿榮明，嗱，你同佢講兩句嚇，送兩句説話俾佢啦，鼓勵下佢啦，因為我哋一陣要收拾佢仔女噶啦嚇。啊，阿姨有冇聽到啊？我聽到。堅強啲啦，冇傷心，你傷心影響身體噶，呢個仔冇用噶啦，呢個仔啊，你冇再遇到咩事，幫佢兜底啊，佢成長啊，幾廿歲啦，同埋3歲小朋友啊。阿娃子要連阿娃子講兩句。要幫佢兜。阿娃子講兩句咧，你睇下有啲咩建議俾佢，冇啦，我哋又以鼓勵為主啦嚇，以鼓勵為主嚇，即係可能善良真係有時控制唔到嘅有啲嘢嚇。嗱，呢位你講啦，阿娃子啊，好。
睇佢點解冇聲嘅？阿榮榮，榮榮你咁你講啦，唔係聽到聽到，蛙子姐姐講啦，花子姐姐你講啦，我上個廁所先，你講下先，花子啊，唔該如果講，花子多鼓勵多鼓勵下佢啦，俾啲能量佢啦，等佢跳起身啦。我知，冇，我知係啊，呢個你唔可以鬧嘅呢個嚇。叫阿平啊，係嘛？阿平姨，阿平妹，阿蛙子比你大，蛙子比你大幾年嚇？58歲，平妹係。阿平妹妹啊，平妹妹啊，嗱，你聽我蛙子講嘅，你嘅容顏咁精緻，你點解咁蕭條？手上仲有買？如果完全冇買，又冇退休就話啫，你點解咁蕭條？心情好緊要噶。你睇下你同阿個孫女養大個孫女幾得意，你好似人哋兩婆孫咁樣啊，好似兩母女咁樣，你兩個嘅面容幾慈祥。而且你千祈唔好俾你個仔知道阿小雪屋企揼水添啊，一啲不留。你將你所有佢哋嗱，你自己聽到我唔係挑撥你，唔使恨噶啦，你兩個白眼狼，佢一家人都唔使恨噶啦，當冇生過就係啦，自己活得精彩啲，將所有聯繫方式等下一刻你就將全部拉黑佢。唔好聯繫，最好就唔俾佢知道你住邊度。佢家下知唔知道你住邊度噶？唔知㗎，而家你唔好咧，俾佢知，佢家唔知你就唔好俾佢知。你家下拉黑佢，一啲都唔俾佢揾到。你甚至自己換過個電話號碼都唔好睬佢。呢啲白眼狼，佢呢頭想你嘅米，嗰頭想置於你咩地，你自己知啦。佢呢句說話，呢個字唔俾講嘅，知道嗎？我知道。自己活得精彩啲。老人病咧，老人咧肯定有啲多少囉嗦嘅。如果唔係嗰啲咁三隻口啲乜嘢嗰啲咧，唔使驚嘅。你營養足夠，抱着平常嘅心態，你要有愉悅嘅心境，你就好噶啦。我比你大，但我冇你咁乜嘢，我仲有勞心勞力，我從來唔俾一粒個藥喺我個身體，我就係只有調嘅啫。嗱，我先幾日唱歌係乜嘢咧？係啲人就攞咗啲龍眼食得多個把聲沙啫嘛，冇事嘅。你就要食好啲，要食，因為我哋嘅消化能力唔係咁好，你就要切幼啲，剁碎啲。咁等我哋嘅胃去消化，而且你必定要食幼細啲，因為點解咧？你切咗個肝係排毒嘅，知道嘛？我知道，多謝晒你啊！你一定要，即係我唔係好乜嘢，即係多多少少嘅健康知識我都知，你但係咧要精緻，要細剁。搞好啲營養，你身體就好翻嚟噶啦。你就當冇生過呢個，你就當抱着個心態就係我生咗個報仇兒，我唔使恨啦。你自己頭家聽到啦，唔係我哋挑撥你，你根本上知依唔上。有時候咧，同仔女咧，同父母咧，其實又係有啲緣分喺度嘅。真係嘅，唔係話你生佢出嚟，佢就係你嘅仔，或者係我出咗世啦，佢嚟報恩嘅就報恩，佢嚟報仇就報仇。有時候咧，你呢個係講緣分，真係有時候咧，有啲人咧，真係佢個仔好好嘅，但係佢阿爸阿媽真係唔係咁好，咁佢冇辦法，佢緣分唔係話完全怪邊個嘅，係真係緣分，真係呢個好難解釋嘅。你家唔認同？好難解釋，你就只能係咁樣，你當冇出現過，當為咗隻狗就係啦，將自己嘅青春為咗隻狗，咁你唔使知佢，當自己係單身嘅，你就必須喺飲食嗰度要注意，飲食嗰度要注意，好緊要嘅心態。阿蛙子媽，你信號唔得，你嗰度係咪落雨啊？係咪刮風啊？呢個姊妹講嗰啲嘢咧，我會認真心裝入個心嗰度嘅。大家都係為我好，我聽得明嘅。俾我個衰仔啊，對我都要好啊！真係多謝晒你哋啊！唔係，阿姊妹，你唔好激氣，唔好怒氣，你就一定要放開個心態。
適當運動。你家下咁，你話身體唔係咁舒適咧，你又唔需要話太乜嘢，太大動作，你就係散下步，知道嘛？係我而一家定要休息好，唔好將呢件事耿耿於懷，唔好將你個仔對你同你個新抱一家，你所有付出嘅你唔好再放喺個心度，好唔抵，好唔抵，你耿耿於懷，你唔放過佢，即係唔放過自己，你一定要放鬆自己，知道嘛？嗱咁樣啦，我哋繼續推進啦，多謝蛙子啦嚇，多謝。係咁，我落去，拜拜。阿明明你有咩講？明明仲有咩補充啊？冇咩講話，啲姐姐講晒啦。阿姨你保重身體得啦，其他啲啊冇再理啦。其他啲啊多謝晒你啊，有心啦，我會咁樣做噶啦。以後個心啊放闊啲，過去啲啊放低佢，就唔好同佢再聯繫得噶啦。係啊，你放過人哋，放過58歲嚇，大家仲有冇咩想同佢講兩句嘅？咁後生58歲啊，有咩想同佢講兩句嘅？以後有幾十年要過真係冇用噶啦，呢個白眼狼冇乜用啊。OK，好。我落去啦咁啊。好。嗱，所有家人們嚇，咁而家咧我就要強行連呢個李家強上嚟嘅，你嘅仔上嚟嘅嚇，然之後咧阿敏你同佢講，如果佢唔嚟就即刻去佢公司。嚟所有家人們嚇，讚同我打到20萬。嚟家人們讚同我打到20萬。係啦，好，信得嚟啦嘛，好連佢先。李家強，喂，又點啊？你做咩係都話死追住人唔放嘅啫？你我等陣仲要翻工噶，大哥。嗱，我同你講下，你仲可以翻到工咩？呢種人邊個公司老細會安排你做嘢啊？吓！而且你翻嗰個工係你阿媽幫你搵翻嚟噶，你早就知道係嘛？你講咩啊？你亂開廿四啲咩？我唔知你講緊乜啊！我根本唔知你而家講緊啲咩，我唔知喎。真唔知定假唔知啊？我真係唔知喎！你一上嚟講埋一堆咩話我媽咪成咁啊！我根本聽唔明喎，完全唔知你今日裝。陣間係咪我哋放錄音啦？好，嚟放錄音吓，你聽下呢啲講乜嘢？你聽下，你家人們想聽佢打一字，想聽佢打一字，家人們聽咩啊？你估下咧，頭先咧邊個俾個電話我？老公啊，晨早流流，我仲瞓緊覺啊，做咩啫？邊個啊？估你估唔到啊！一個咧戇居居啊，嗰啲傻傻地嘅嗰咁嘅但咁情感嗰所謂嗰啲主播喎，話咩啊？哇！嗰隻白爺婆搵我啊！叫我啊，叫去個直播間度聽佢喺度亂噏24喎。白爺婆又係你嗰個媽？係啊，我真係服咗佢咯。佢搵你做乜鬼啫？佢唔係已經同我哋啊斷殺咗關係咩吓？我哋冇啦冇冧噶啦。佢做咩啊？而家又想翻嚟啊？傻嘅真係。可能係吧，我同你講啊，佢想創佢嘅心啊，我估計咧呢條老嘢啊出去餓親走投無路啦，黑都黑唔到啦，就諗住上嚟求其搵個咁嘅二打六嗰啲咁嘅主播仔，話叫咩係啊，叫明明啊，咩主播仔咧嗌我叫我俾佢翻嚟，你知我點啊？我當場我潤翻佢轉頭同佢撐到行啊，仲好意思話搵人搵個咁嘅叫明明嘅過嚟幫拖我，我當住個明明啊，我鬧咗佢一餐懵盛盛啊，睇下佢知唔知衰啊！哎呀，老公你好真好犀利啊你吓，嗰個咁嘅死老嘢，你早個底鬧啦，真係啊！不過啊，老公你話啦，佢係咪真係冇錢啊嗱吓？老婆，我同你講啊！
佢肯定有啦，佢啲乜蠱惑人啊，出埋晒啲咁嘅陰濕招。我做咗佢咁多年仔，我唔清楚啊！靜雞雞啊，我啊之前啊靜雞雞啊，望過個手機啊，有條信息啊，話咩銀行發過嚟㗎，話係嗰啲咩即係餘額提醒咧，即係雖然好啦，OK 聽到就得啦。嗱，我就想同你講，我有晒你嘅小證小據啦。喂，咩回事啊？你邊度嚟嘅錄音啊？喂，你咁樣咧，你知唔知你自己衰咩啊？吓，我可以叉住你，我告你㗎喎。告啊，去告啊，冇所謂嘅。你仲大家就火星撞地球，睇下邊個瓜柴到時吓。嗱，我話你知，你告之前咧，我先同你講吓，我先要人聽下你係點計算你阿媽嘅，我要所有人知道你呢個畜生啊！我畜生，你憑乜嘢？我話翻你轉頭啊，你先至係咩啊？你憑咩錄我啊嘛？你憑咩偷聽我講嘢啊？乜嘢唔得啊？你算老幾啊你啊？我憑你阿媽，我係你阿媽嘅救命恩人得唔得？如果唔係我，你阿媽而家講得俾你氹到氹氹轉，真係自首都似啊！你仲以為你只係嗰個即係講真一句，你阿媽真係一直蒙喺鼓裏面喎，真係以為你咧俾你老婆其實唔係，佢係俾全世界佢仲一心諗住瓜柴死然之後將嗰個眼角膜捐咗嘅。喂，佢死咗都唔知道，我驚佢到時佢到死都唔知道養咗30幾年嘅仔係乜嘢人啊真係。好彩今次上咗嚟咋，係嘛家人？嗱，李家強，你捫心自問，摸住個心口，你阿媽為咗一個執翻嚟嘅小朋友，將個肝捐咗，身體都咁樣，你而家仲算計佢嗰啲拆遷款，你係咪人嚟㗎？嘉文，你話佢係咪人？即係你即係咁嘅意思啊？即係話想話俾我知，你而家乜都知啦，係嘛？乜都清楚晒啦。咁既然都知道晒咯，咁仲好啦，我唔使扮落去啦。係冇錯，我一早就知啊。咁點啊？可以奈得我咩何啊？佢係我阿媽嚟噶，佢啲銀紙就係我啲銀紙，去個咩百耶鋪拿住咁多銀紙喺手做乜嘢啫？勾抽收埋裱起身乜梗係俾我用噶啦！喂，你遲又係俾，早又係俾，點你都俾我噶啦，啱唔啱啊？再講咧，佢哋以後兩腳一伸所有嘢都係我噶，都係我噶，我憑乜嘢唔可以要啊？喂，你而家仲理直氣壯喎？你阿媽養咗你30年，供書教學，幫你娶新抱，幫你搵嘢做，你回報啲乜嘢俾佢？我問你佢得到你乜嘢？佢連餐飯都食唔到你請佢食飯都食唔到你叫佢啱捐咗個肝俾人哋嘅呢個阿姨，要幫你洗衫煮飯，你個仔鬧佢咩？鬧佢快啲死喎！你個仔係咪你教噶？咁係你咩都唔使做，你喺背後仲要算計佢你家人，你話呢種男人要唔要天打雷劈？你話？喂，你以為我真係好想要佢呢個乜嘢老咩？你以為我好想認佢咩？佢係一個執喺街度執㗎咋，執嗰啲爛銅爛鐵㗎咋？你知唔知我由細到大我俾人笑成點啊？話你阿媽係賣爛嘢㗎，執爛嘢㗎，你連食嗰啲嘢都係執翻嚟㗎。仲有你阿媽身上嗰陣哇冤崩爛臭嗰陣味哇真係我離遠就想走㗎啦。仲話你阿媽哇好肉酸點解你會咁嘅阿媽嘅？咁丟架嘅，咁收家嘅你得啦，咩料如果係咁嘅話咧，唔好講咁多啦。我嬲到佢爆嗱，我而家有晒你所有小證小據啦。嗱，我同你講下。你同我收聲，唔好講咁多呢啲咁嘅說話。你阿媽養大你，撫養到你咁樣，幫你搵埋嘢做，幫你娶埋老婆，佢冇義務再為你做太多嘢噶啦。你而家就係睇到佢嗰間屋要拆遷，講嚟講去都為咗銀紙啫。你而家咁大噶啦，你要獨立噶啦，你唔可以乜嘢都謀晒你屋企，謀晒你阿媽噶。你唔好乜都指意你阿媽，你阿媽都要自己過人生噶。
你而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你而家有嘢做啦，有老婆啦，有小朋友啦，係咪先？你可以透過自己嘅努力去揾錢噶嘛，你可以兩公婆努力噶嘛，點解乜都要謀住你阿媽嘅咧？我真係問你真係。你好過分啊！你咁樣諗啊？我過分？我關先話你過分啊！你唔好喺度扮好人啦，明唔明？我同你講啊，呢度硬扮都好，我哋屋企嘅嘢，我哋屋企嘅嘢關你咩事啫？係咪啊？你唔好話我唔警告你啊！如果嗰段嘢你夠膽發出去嘅話，你因住嚟添啊！我到時我唔放過你啊！你唔好話你自己咩團隊啊！我都識噶啲大狀。嗱，家人們嚇。講實話，你識律師，你話你識律師吓，咁你去問下大狀啊？吓，問咪問啦。喂，你外父咧摸你算唔算流氓啊？吓，你要你阿媽做牛做馬，一分銀紙都唔俾，算唔算係虐待老人啊？你先問下律師，呢啲罪名夠唔夠？夠唔夠？你入去裏面坐花廳，你仲威脅我嚟啊？阿助理你有一個自稱咩話？自稱係平醫嘅呢個新抱要連上嚟，咁連佢上嚟咯。你老婆要連上嚟喎，連佢上嚟，叫咩名啊？叫咩名呢個？連咗啦嘛？喂，我同你講啊吓，你個咁嘅主播仔，你憑咩錄音啊吓？我啱先聽到晒噶啦，呢啲全部都係犯咩法噶喎？如果你再咁樣做嘅話，我哋可以告你噶。你識趣啲嘅咧，你就嗱臨啊，將個錄音同我刪鬼佢。聽到未啊？刪咗佢啊！刪咗佢啊？你哋兩個而家，喂，講真一句，你而家係咪喺一個喺樓下，一個喺屋企係嘛？我哋喺邊啊？唔需要同你解釋咁多。咩事？我憑咩刪？嗱，阿姨，講真一句，你呢兩個後生嘅咧，我真係要幫你辦噶啦，冇辦法，我忍唔到，你咁樣搞法，你害死自己嘅啫，阿姨啊，你聽我講下。阿姨喺咪度啊？我喺度。佢驚啊！佢唔敢啊！佢知道自己衰啊！我衰乜嘢啊？你兩公婆講嗰啲說話，我全部都聽到晒啦。你話你頭先講乜嘢啊？你講多次。嗱，咁咪講多次啦，阿姨，你講多次，你講，唔使驚。我一直辛辛苦苦幫你湊個仔，連你阿爸阿媽過嚟。所有屋企嘅家務都係我做嘅，你而家仲要講呢啲說話，你究竟有冇良心啊？我當你係新抱，你當我係乜嘢？你當我係乞兒啊？喺你頭家，我就算我冇好大嘅貢獻我都淪落唔到你咁樣話我係嘛？你係咩家婆啊？你有咩資格叫家婆啊吓？哎喲，真係抵死咯！你咁個衰款啊，你有咩資格做我家婆啊？真係你仲可以，你今日仲夠膽先連上呢度？你識唔識丟架噶？你仲要唔要面噶？真係，如果同你講，如果我係你啊，我一早就瓜柴佢啦吓，唔好害人害物啦！我同你講，我害人害物，我做嘅邊件事啊？我對唔住啊吓，對唔住你啊！你問下你自己嘅良心，你介入呢頭家，你有冇為呢頭家，為我呢個家婆做過一件事？你個仔都係我湊大嘅，而家個仔你養到養到你自己個仔一啲都唔尊重我呢個嫲嫲。我棉乾絮濕養大個孫仔，而家你將所有功勞都歸晒你阿爸阿媽嗰邊，你做得出啊你唔怕天打雷劈啊你家人們嚇，有你啊！你家人們聽到嘛？有咩好天打雷劈啫，老爺？你家人們聽到打個字嚇。你講咁多做乜嘢嘢啫？我唔知佢講咁多做乜嘢嘢，係咪先？一口埋口就話自己如何點樣付出咁，有咩用先得㗎？我啱先問你攞銀紙啊，你啲銀紙就應該俾翻晒我啦，啱唔啱啊？喂，
佢啲銀紙唔俾個仔，俾邊個啊？吓？仲有你啊吓，俾邊個？李家強佢自己使晒佢唔得啊！李家明認同我打個對字。我一直以為咧，你最多咧就係頭腦簡單，但係我估唔到你所有嘢你都清清楚楚嘅。我對你我先係最大嘅失望啊！早知道係咁樣，我以前啊我就唔咁委屈自己去養大你。我養到你咁大，你竟然咁樣對我吓？你仲要夾埋你老婆嚟冇我嘅家產？你諗得太多啦！睇透咗啦！你太異想天開啦！好事嚟嘅。就算啦，我邊日關老襯，我啲嘢我都唔淪落到俾你，我捐晒出去，我都唔留翻俾你兩個白眼狼啊！喂，你講咩啊？咩叫捐晒去啊？你知唔知你自己講乜嘢啊？唔好講到話咩我謀住你啲嘢啊！我自己攞翻我自己應得嘅嘢咋？如果我唔係咁樣去攞翻嘅話，你仲懶個唔好心啊！攞去捐啦，攞去幫個衰妹啊！你又捐潤啊，又捐銀紙出晒去，嗰啲我啲銀紙嚟噶！你而家瞞住我啊！用緊我啲銀紙去幫人啊！人哋又得講啊，肥水不流別人田。你呢？你肥水就專門潑落人哋笪田嗰度噶喎！你好富有啊？你富有咪俾我咯！既然你收埋做咩啫？咩叫你嘅銀紙啊？你邊一日搵過啲銀紙俾個家用我啊？你嗰啲一直以嚟你兩公婆駐美大蟲，屋企邊啲開支唔係我一個老人家搞掂噶？你而家仲話我嗰啲銀紙係你嘅，你想創你個心啊？我就算我交託晒俾人明明，我捐晒嗰啲慈善我都唔會益你兩個衰人噶。我同你講啊，白爺婆，你唔好口口聲聲咁樣講嘢。首先個仔係你生噶，你唔通你所有個嘢都係關你個仔噶嘛？你而家都差唔多差唔多上去噶啦，係咪先係咁噶啦，你就將佢嗱交出嚟啦，嗰啲咁嘅銀紙，你帶住都冇用噶，係咪先啊？咁你仲有個孫仔要養噶嘛？你唔益個孫仔益邊個啫？真係白眼狼啊你！邊個學似你咁樣做家婆噶？真係。係咪先啊，老婆？係啊，冇錯啊，老婆。阿媽，喂，我同你講啊，你估我真係為咗你啲銀紙係為咗我哋自己嘅咩？為咗你個孫噶，你個長子的孫啊，你都唔想我出去俾人笑噶？我細個俾人笑咧冇問題，我認，鬼叫我係你嘅仔咩？咁你都唔想你個孫第時俾人笑啊？哇，話嗰個嫲嫲以前又係執垃圾嘅，執街邊嘅咁。喂，我衰好過啦，我俾你累夠慘好算啦，你都唔想累到個孫咁樣噶？嗰個你親生嘅孫嚟噶，你估我哋咁辛苦為咩啊？你好話法啦，真係，你又懶到唔好心喎，又或者捐呢樣捐嗰樣喎，你話點解捐啊？你捐俾個孫啊嘛，你而家即刻過戶緊實轉晒啲銀紙過嚟啊嘛，冇可能，你諗都咪使旨意諗啊！喂，白爺婆，嗱，我哋嘅評論員上嚟總結下啦，我都企到有啲攰啦吓，大家幫手講一講下。嗱，我啲人到咗啦，差唔多吓，大家拖下時間先啦吓。你呢個渣男你呢個渣男你媽就係你嘅咩？你連命都係你媽送俾你嘅，生個叉燒好生過你啦，渣男，好意思講你呢個畜生，聽都聽唔過眼啊，真係。講出生台㗎，你聽唔過眼可以聽㗎，我聽㗎。咁我覺得有冇錯先？咁嗰啲係咪我銀紙啊？關你咩事啊？你嘅媽錢點解關你事？你媽錢憑咩俾你啊？我送出去唔得噶，嘥晒嘅唔得噶，點解要俾你？憑咩俾你？佢夠膽啦！嗱，都講咗啦，都話講嗰兩個字唔得噶咯。啱先我講嗰兩個字都違規咗啦，唔可以講嗰兩個字吓，哇子媽，就係咯，係咪先啊，白爺婆？你叫幾多人嚟講都冇用噶，反正咧，我老公係你個仔嚟噶嘛，你所有個嘢都係我老公噶啦。你個白柒婆，你俾過幾多分錢個家婆使啊？同你做免費保姆，仲要去打人哋，去陰人哋，仲要教埋個仔，明明擺出嚟個相，仲要教埋個仔咁樣去打個家婆，打到咁樣，你會步你家婆嘅後塵噶，明明擺出嚟去睇下，睇到未啊？喂，嗱，咁樣打到個家婆咁樣。細路仔開下玩笑啫嘛，開玩笑開下玩笑，我同
你呢啲啊就係足以證明老婆，你唔使同佢講噶。呢啲就係證明我個孫有幾咁肉緊過阿嫲，有幾咁錫過阿嫲，係嘛？佢咁追佢先攬住佢，啲黐住佢，先搣佢啫。唔見佢搣下第個，唔見佢搣下外人，唔見佢搣下你哋嚇，同你哋 friend 咩？就係因為同你哋唔親先唔親你哋啫嘛。連你個白柒婆都係咁陰個家婆，阿平姨你聽到嘛？你永遠記住，你將所有嘅聽我講，將所有嘅聯繫方式拉黑佢。好，關你咩事啊？少啊！你咁多事做咩啫？咁多管閒事，你仲要唔好俾佢住邊度？最好揾個地方，揾個第二個城市自己住開。永遠同佢冇關係，你將呢啲所有你剩翻嘅攞嚟自己養老，一旦有剩嘅喺最終嘅一刻，人始終會到終點，最終嘅一刻你捐出去慈善，你真係好善良好大愛，而且人靚心善，你嘅容顏幾慈祥，佢哋唔珍惜你。你就唔好稀罕啦！你當你嘅良心，當你嘅奉獻，為咗狗，狗都會擺眼尾，狗都會認主人。狗一般俾佢一兩次嘢去食，佢會認主人嘅。你呢兩個白眼狼，你唔使恨嘅。你聽我講，所有嘅聯繫方式取消佢，關你咩事啊？收聲啦！揸住啲錢。揸住啲錢，自己過好，自己過精彩啲。剛才我所講嘅過精彩啲，你慢慢你就冇咁多病痛噶啦。你唔好成日始終都係自己流嘅血，你成日咁念在呢一滴血脈嘅咧，你就係唔放過自己，你就係唔放過自己，你唔放過自己就係自己辛苦。你就唔好恨啦，你當付出東流就係啦，將所有嘅錢，哪怕係5毫子，你都冇益呢對白眼狼。阿姨聽到未啊？平姨，我聽到，我哋唔通益你啊嚇？係啊，我希望你深刻銘記呢頭啊，係佢哋親口講出嚟嘅，佢仲想話帶你翻去氹你翻去啊，一句阿媽兩句阿媽氹你翻去，錢到咗位啊，一腳伸去西伯利亞，而且啊等你自己挖窿自己安就算啦。你睇下呢啲係做仔做新抱講出嚟噶嘛，係人講嘅説話嘛。係咯，關你咩事啊？真係，而且我同你講啊，蘇玉萍，你唔使講啊，你隻老嘢咧，原來咁重心計嘅，原來一早咧嚇。